預備啦，留心啊！係，第一手預備掂啊！上得，喂，又有停雞咁樣掂，啊！跑埋掂佢啊！冇翻人嚟吞啊！冇翻人嚟吞啊！攞波啦，攞波啦！攞位先，攞位先。未到啊，未到啊！再帶咗波去先未到啊！做得啦，做得。冇偷懶啊！嘉瑩過翻呢邊少少啊！打緊呢邊你睇呢邊少少啦，打翻去嗰邊你先翻返出去嘛！打落嚟你唔使等佢喎，你自己埋。我真係嚟㗎啦！你見到人，你見到人，佢就唔見個波㗎，係咪啊？預備喐下，預備喐下先。阿斯樂打右。7米，揾7米啊！後過7米啦又。俾啦，思遠，俾啊，俾啊！冇亂掟啊！要手波，肯定唔好掟啊！都話落㗎嘛。肯定唔好掟先㗎。手波啊！點拳啊！知唔知啊？啲人肯定唔好掟，知唔知啊？落得㗎啦，上得啲人，上得。阿思過嚟幫佢預備。咁冇波拍，佢掟佢傳俾佢，咁樣冇波拍。嘉瑩後兩個，嘉瑩攞一次打咗，喂冇得呀佢喂，點啊？喂出聲，邊個做得咩啱啊？冇得咩啱都有嘅，反正個波。啲嘢要跟入去啊！你中間啊嘛依家。之前褪車多啲啊！下次。師過嚟幫佢啊！師遠。之瑩。褪左啲啊！係啊。佢想跑你出邊㗎，其實佢跌波咋。
重擊，C4749嘅車主請留意，請你呢將架車泊返去正常嘅私家車泊位，多謝合作。後兩步啊，誰員，後兩步跟啊！上得。喂，冇波啦，後兩步跟啊！後兩步跟啊！細姜衝啊，細姜！打埋啦，打埋啦，做乜停啊？唔好停啊！有。上得。喂，數人喎，冇兩個捉一個啊！你㗎，多情。夠上得。走埋攞波。啊！細姜出嚟，細姜，支形睇中間。啊！落情睇乜嘢？打埋啦！壓前啦，壓前嗰人。好嘢！頭先咧，其實嗰人攞位超靚，咁咧即係嗰下咧，跟住咪去埋嗰邊打咗嘅，我咪好順啦。咁你壓前咗個人，冇入啊！你阻完之後要繼續放。得我睇。頭先咪攞完位，之後過到嚟呢度，咪繼續控緊出邊嘅，但係你太橫啦。揸實個波啊，嘉瑩！太橫嘅話，咁咪跑咗落。撳實啲落去入波。你要打翻原本你掂嗰隻啊嘛。頭先咁快其實好好打㗎，就咁。好靚啊！小球。即係你過晒嘅，但你向到。知型喺你隔離，你都要㗎啦。知型啊，就算唔係你，佢喺你隔離跑過，你咪掂咯，冇所謂㗎，係咪啊？知唔知啊？明唔明啊？佢喺你既然喺你隔離跑過，你咪掂到佢咯，掂到咪掂佢咯，知唔知啊？唔使分到咁清㗎。向前跑啊，落程，唔係企喺度接啊！未夠啦，向窿跑啊，唔係企喺度接啊，落程。細姜。知型。鬆啲兩緊啫嗱，今日全香港練嗰陣好話放鬆啲廿6嗰日星期4嗰日打，星期日嗰日都練得好啊，今日緊張就係㗎，係所以全嗰啲嘢好難做嘅。每日嘉瑩。三面。過
幫佢先遠，幫佢先遠。追遠，追遠。你打邊你真係難。睇下身後防守，冇人喎，冇人啊！石姜，等等，有快啲啊！石姜，你走過㗎啦。出邊包，出邊包，出邊包嚇！係啊，出邊包啊，堅持下！出邊包，出邊包。遠齊，遠齊。又有，又有，又有。好嘢，唔緊要，好嘢，嘉瑩，做得好啊，嘉瑩。